Hello 超級嘅朋友，我係 Mirror 嘅 Tiger。咁我嘅今次新歌脫套我自己係好喜歡嘅一個作品啦。咁呢首歌好明顯都好多吉他啦，好呢個青春活力搖滾啦，係啊。跟住然後呢首歌我哋當初同天恒同阿柏堅佢討論想講啲咩嘅時候嘅，我哋就想講其實人生啊，你嘅生活啊，或者個世界都好多唔如意，好多荒謬嘅嘢，而呢啲咁可能咁荒謬嘅嘢，我哋個人係控制唔到，亦都改變唔到，而呢個係我哋唔能夠否認，我哋係冇任何辦法改變得到。咁但係你都要繼續行落去噶嘛，呢條路。咁所以其實就好想用呢個歌詞啦，同埋呢個 MV 啦，呢個咁有力量嘅旋律啦，去表達一啲我對於一啲少少嘅睇法咁樣就揾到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，揾到一啲自己開心嘅事，咁就令到你可以繼續有動力咁樣行落去啦。咁啊，同埋就係大家除咗聽歌之外咧，一定要上網睇呢個 MV， 因為呢個 MV 係拳拳到肉，好有動感，好澎湃，好熱血，好多動作場口嘅。拍 MV 嗰日嘅朝頭早一去到，我以為自己拍緊電影咁樣嘅，好大陣仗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脫套嘅歌同埋 MV。